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海啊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柏積士。今日咧又係我代班啊，因為 Brian 咧今日放假嘅。睇緊世界啊，咁我哋交俾阿海做呢個代班啊。冇錯啦，我哋先講下個賽事先啦。喂，好啊，咁有好多多寶喎。嗱，雖然3T 又冇多寶，但係6寶獎有350萬多寶啊。咁另外第3口孖 T 咧就30萬，第7場4重彩及4連環咧300萬，第9場咧就係4重彩及4連環咧就有100萬喎。哇，多寶都幾犀利喎！仲要聚焦晒嘉應高升嗰場短途錦標啊，大家都可以密切留意啦。呢個主席錦標都有多寶嘅。係啦，係4連環同4重彩啊嘛。係啦。冇錯啦。嗱，咁另外就有個更役事項都提翻大家啦。排位之後咧，第2場3號競進天下就退出咗嘅。萬里雲寶賞就配奧爾曼。係啦，咁呢隻馬咧就今次係第一次落5班，咁啊可以留意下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不如咧就先睇一睇 Racesport 嘅大數據先啦。今次咧佢個主題咧係講呢個主席錦標第9場嘅。咁咧原來咧今次咧佢個重點分析馬咧係有3隻嘅，就有呢個標之銀河、遨遊氣泡同埋竹園喎。咁佢就分析到話，原來遨遊氣泡咧都係路程專家嚟嘅。咁而標之星銀河咧就係佢上屆嘅亞軍嚟嘅喎，喺呢場賽事入邊，同埋人馬咧個合拍勝出率咧有成4/4咁多喎，都幾多下㗎。同埋竹園咧，佢原來保持住呢個同場咧最快時間1分32秒55喎。而仲要咧，練馬師咧今次仲有最後快試咧係由練馬師親自上去督操嘅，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下啦。好啦，咁聽完阿海講 Racesport 嘅資料之後咧，好啦，大家又要我哋攞本全功就嚟啦。第一場就4班1000米喎，阿海有咩心水啊？嗱，今次咧我係覺得呢場馬係有啲亂局喺度嘅，咁係一場爆冷嘅場合啦。我就膽粗粗揀咗2隻新馬嘅，先揀咗呢個偉達嘅將傲先啦。咁咧我就覺得呢隻馬咧，嗱，你見呢件衫係呢個象係噶啦。咁之前咧其實佢有隻馬咧就叫做象2咧，係擺喺偉達馬房嘅。咁後尾咧就因為個成績唔係咁好咧，就轉咗過去無偉傑嗰度啦，就拎咗2 win。咁今次咧又擺隻新馬喺阿偉達度咧，我覺得偉達點都要交翻啲成績俾呢一系嘅人馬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又拉走，咁就大鑊啦。咁啊搞到咁火咧，又跌咗又少咁隻馬啦。咁而今次咧，你可以留意到嘅係配咗奧爾文啦。其實奧爾文都有試呢隻馬咧，係試過4課集嘅喎，5課集入邊，咁都幾重視嘅。咁而特別咧，尾嗰個集咧，佢又試咗課1000米集咧，都叫幾肯追下，同埋都肯鬥下馬咁樣啦。咁我就覺得呢隻馬都有機會成為啲伏兵嘅，咁啊可以試一試佢啦。咁而下一隻咧，我就會揀埋呢個阿妹嘅極速神影啦。咁一來就有10磅加持，咁新馬咧不嬲就係孭輕啲磅可能會好啲嘅。咁啊，好似阿妹黃寶嚟之前啊隻銳勝人生都係初出咧，都係孭住個超輕磅咁啊贏馬啦。今次佢孭住個117磅，咁我都覺得唔錯嘅。咁再加上咧，佢又係有課集，我覺得幾好嘅。咁就係喺呢個3月10號嘅有一課集。咁佢咧就係拍住呢個超開心咧，就同道嘅。咁佢咧就係採取呢個領放嘅策略。我覺得輕飄飄咧，咁配住阿袁幸堯咧，其實都可能有機會一放到底都未頂嘅。所以我就會揀咗呢2隻先。柏哥又揀邊隻咧？極速神影都係唔錯嘅試集表現。咁我就揀咗一隻有實力根據噶啦，就閃電小子。咁同埋3代智勝都係新馬嚟嘅。嗱，閃電小子上場係贏馬啦。咁時間咧55秒74喎。咁贏日出東方。嗱，睇翻日出東方跟住跑2場咧，攞到1冠1亞，賽績都幾硬淨嘅。嗱，今次佢唔心急喎，文家良操翻個幾月次跑。咁就算孭重磅咧，都仲有機會嘅。咁3代智勝，咁試集咧變就認真唔錯噶啦。咁同埋佢本身咧血統咧有濕地嘅根據嘅。嗱，萬一如果臨場落雨咧，對呢隻馬影響應該會比較細啲嘅。咁我就揀呢2隻。同埋我都見希威森都幾重視呢隻馬咧，臨尾嗰2課快跳咧，都係佢自己親自操嘅喎。係啊，呢個都可以反映到騎師好重視嘅。係啦，所以你不如總結下先啦。柏哥啊揀咗1號嘅閃電小子，
同埋呢個4號嘅3代自醒。咁我咧就播咗隻5號嘅象傲，同埋呢個9號嘅極速神影嘅。咁我哋咧不如先睇睇 Raceboard 今次係俾咗啲咩數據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嗱，我哋咧就可以睇到今次咧嗰個人馬嘅配搭騎練配搭啦。咁你就可以見到，原來閃電小子潘頓搭呢個文家良咧個 win 咧係有成3成咁多嘅，pace 咧都有62%，其實咧都算係幾成功率唔錯嘅組合嚟嘅。柏哥係咪係咁睇咧？係喎，嗱，如果咁樣咧睇嚟1號咧，就算孭重啲磅咧，喺隻馬嘅根據同佢騎練根據咧都幾足嘅喎。係啦，所以大家不妨都要留意一下呢隻馬啦。我估應該咧臨場都有2倍啦。係啊，都好難大滿噶啦。係啦，好，不如我哋睇下第2場啦。第2場係跑5班1200喎。咁我又係搶姜講下先啦。先揀咗呢隻8號嘅黃金盒嘅。咁呢隻馬咧，其實你可以見到佢咧喺5班咧係一開始穩定落嚟啦，都已經有2場係上名噶啦。雖然你話佢2場上名都係跑谷草嘅1000米同埋1200米啦，咁今次係轉過嚟跑沙田嘅1200米，咁可能長直路咧，你哋又可能有少少顧忌咁樣。不過咧，大家可以唔好唔記得呢隻馬其實季初咧，其實係試過喺沙田1200米度咧係入過 Q 嘅，咁啊仲要係4班喎，咁咧仲要對住嗰啲咧就係例如係海陸寶啊、一世美麗啊嗰啲馬嚟嘅，咁而一世美麗都已經上咗3班啦，所以咧你就可以留意到其實呢隻馬跑翻沙田都未必話唔係咁好嘅，再加上今次又有袁幸堯啦，又減翻個10磅啦。其實我覺得10磅咧都幾重要嘅，對於呢類放頭馬嚟講。咁今次孭住個121磅，我都覺得都唔錯嘅。再加上個馬房咧，上期咧又贏隻開心宇宙，今次咧就可能嚟咗隻黃金盒都未定嘅。咁我就揀咗隻黃金盒先啦。下一隻咧，我就會揀埋呢隻發光發亮嘅12號。咁咧呢隻馬咧，其實上期咧，其實我都已經報過佢一次噶啦。咁嗰次咧就配住阿黃寶嚟啦，咁就採取呢個放頭嘅戰略。咁結果咧臨尾就有少少力弱，就跑咗個第5翻嚟嘅。咁咧就對於呢個我買咗呢個4連華咧，就包咗佢做膽咧，就有少少不甘嘅。輸咗俾順善寶。咁今次咧就縮翻程咧，就嚟跑1200啦。咁咧就配翻蔡明少喎。咁蔡明少其實同呢隻馬咧原來都幾夾㗎喎，之前咧上名咧都係佢上名嘅，咁咧所以我就覺得其實減到嚟20分咧，呢個115磅咧其實都十分之着數嘅。咁陣間都可以同大家講一講佢個上名咧，其實已經係41分嘅時候上名嘅。咁今次咧就可能得翻20分，減咗一半㗎咯喎。咁啊可以大家留意一下發光發亮啦。咁啊柏哥又會揀邊隻咧？嗱，我就揀一對落班馬，咁啊果然僥倖同埋標誌，咁啊果然僥倖咧，呢位馬主相當好運喎，用一個8888蚊，又好易投又平嘅價錢，咁啊買咗呢隻馬翻嚟嘅，咁啊跑3場都攞到獎金名次，咁啊馬價就歸咗本噶啦，咁啊跑完4班啊跑5班咁啊落翻5班咧都卡士得高啲嘅。咁啊，標誌咧係一隻比較特別嘅馬啦。上季贏谷草1650，今季咧反而跑短途嘅成績仲好啲喎。今次落翻5班，就改過嚟田草跑，如果有賠率咧都可以試一試喎。係啊，呢隻馬其實上季咧都係贏嘅分數已經係45分啦，今次咧係降班，咁啊換埋阿希威森咁樣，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嘅。咁我哋又總結下先啦。嗱，柏哥係揀咗2隻。重磅嘅果然僥倖同埋標誌都係降班馬嚟嘅，咁我咧就揀咗呢一個嘅發光發亮同埋黃金盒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又睇一睇 Raceboard 有啲咩數據俾大家睇下咯。今次咧我哋就可以留意到，原來咧5號嘅首進咧喺同田草1200米嘅上名率咧係有成67%嘅喎。咁而咧原來佢 win 咧都係贏過都有33%。咁咧就可以留意一下呢隻馬有冇機會連捷喎，都係配翻報文喎。原來呢隻馬，咁啊抽翻個內檔，柏哥係點睇咧？呢隻馬咧，呢隻首進咧就係唯一係驚一樣嘢啫，就係呢個尤達榮馬房比較少連捷馬喎。呢個都係喎，大家真係要留意一下啦。係啦。好，我哋咧就即刻嚟到第3場啦。
第三場咧就係呢一個嘅4班1600。咁呢場咧就出唔足嘅，得13隻嘅啫。不如柏哥講先嚟。好，咁我就揀咗呢個紅衣醒目同埋呢個捷威嘅。咁啊，紅衣醒目咧，上季配田泰安咧都唔錯嘅，攞到1冠1季。嗱，上場麥文堅咧，其實大活動衝得好勁啊，跑第3。嗱，今次咧麥文堅就翻咗愛爾蘭啦。咁啊，呢次羅富全咧就揾翻呢個舊將田泰安效力。咁啊，我覺得只要有呢個合適嘅步速咧，呢隻馬點都可以有一段後勁追上嚟，好勁嘅。咁啊，捷威咧好得意嘅，呢隻馬落腳好慢嘅。咁啊，前段你都唔使預佢噶啦，咁啊一定喺後邊噶啦。不過末段咧衝得好勁啊！嗱，今次潘頓接手咧，睇下點樣發揮呢隻馬啦。呢隻馬都已經追過，即係交出個唔錯嘅走勢俾大家睇過啦喎。上場都係熱門嚟嘅，咁啊今次換潘頓，我諗都應該都交得翻同樣嘅後勁嘅。咁咧，我今次又會繼續揀翻啲冷少少嘅啦。咁啊揀咗隻4號嘅好運年先嘅。呢隻馬咧，其實喺葉初馬房咧，其實你可以留意到佢算係比較算係快上即係發上力嘅馬啦。因為對比起其他嘅同其他新馬嚟講咧，呢隻馬其實第2場咧，即係競賽生涯第2場就已經跑到第4翻嚟嘅咯喎。咁咧嗰場你可以留意到416場次，佢對住嘅係咩馬喎？係幸運奇兵啦。有形量咧，其實喺呢一場之後咧，跑咗2次都贏晒喎。咁跟住咧，仲有啲王者有利啊、睿智多寶啊，都係咧交出唔錯成績嘅馬嚟嘅。咁咧，所以其實佢出自嗰一場嚟講咧，再加上兜住個外碟咁樣衝上嚟，跑咗個第4翻嚟咧，其實我都覺得已經係唔錯噶啦。咁至於上一場咧499場次，我就反而覺得咧係嗰場個對手同樣都係好犀利嘅，就有呢個升班助贏嘅黃金騎士啦，睿智多寶又係之後再有贏噶啦，咁而同埋都有呢個穿甲金鷹又係贏咗嘅，咁所以我就覺得佢其實出自2場咁唔錯嘅場次，而且咧亦都係交出個唔錯嘅追勢嘅話咧，今場繼續跑1600米都應該有啲機會嘅，加上細潘咧都算係有鬥志嘅。咁咧，另外咧，我就揀埋隻5號嘅萬事勝利。咁呢隻馬咧，其實喺初頭咧，你都會覺得呢隻馬可能係一啲未上嚟嘅馬啦。但係你可以留意到，佢上一場535場次咧，其實佢係蝕住一個又係外碟嘅情況下咧，又係衝到上嚟跑第4翻嚟嘅喎。咁咧，咁對住嘅對手咧，又係啲唔錯噶啦，例如係睿智多寶啊、近得天下咁樣。咁咧，同時咧，亦都可以見到佢個末段時間咧，都係做得唔錯嘅，就爆咗呢個22秒9。我就覺得其實喺末段時間做到23秒內嘅話咧，其實都證明呢隻馬咧係已經係進入咗個狀態噶啦。今次咧就換咗周俊樂上去啦。周俊樂咧，其實呢一場馬咧都有幾隻馬可以揀嘅，例如係呢個嘉樂寶區啊。又或者係等等嘅馬啦，我就會覺得咧，佢今次係應該係揀完之後咧，先至會揀咗隻萬事勝利嘅，所以我就會揀咗呢2隻馬啦。我哋又總結下先啦。柏哥就揀咗1號嘅紅衣醒目啦，同埋呢個3號嘅捷威。咁我咧就揀咗4號嘅好運年，同埋5號嘅萬事勝利嘅。呢個時候我哋又再睇一睇 Racebook 俾咗啲咩數據我哋喎。好啊。嗱，今次咧就揀咗就有呢個，我哋就睇到呢個咧。原來上一次咧堅闖咧，其實上次贏馬咧已經係59分噶咯，而家咧已經減到嚟呢個44分，都就係降班咁滯噶咯。減到15分咯，如果對比翻贏馬，唔止贏馬，睇埋個 pace，原來佢上次上名咧已經係71分最高嘅時候，咁今次咧又係得翻44分咧。相差唔到成27分咁多噶咯，即係睇下佢呢個水位咧有冇機會可以幫到佢啦。再加上又配艾少禮，呢個艾少禮最近都幾勁，係咪？係啊，就睇下呢隻馬今次嘅表現點啊。係啦，好，咁我哋今次咧就睇一睇埋個擂台先啦。柏哥揀邊隻咧？我就揀嗰隻曾經好犀利噶嘛，金鑽貴人。咁就嗱，依家咧跑短途咧，一來就唔夠快啦，二來你對住嘉應高升都冇乜運行噶啦。咁一轉過嚟1600米，其實咧1600米佢跑過第2喎，前一場。嗱，今次咧雖然有機會落雨，不過呢日晚我查過咧，
其實黏地嘅賽績咧都唔係太差嘅，都贏過馬嘅。咁所以就算濕濕地咧都唔驚嘅。咁好啦，今次睇下咧對住呢組馬1、2、3磅受讓遨遊氣泡同埋鴻運帝王5磅咧，有冇機會贏翻場啊？哇！呢隻馬咧前一場跑1600米咧都俾到唔少驚喜大家嘅。係咁嗰場都係對住浪漫勇士喎，咁都只係輸咗唔夠2個馬位，跑第2，都係跑贏氣泡嘅。今次氣泡就讓翻佢都唔錯嘅。咁我咧就揀咗呢個10場嘅3號環笑嘅。咁呢隻咧愛爾蘭嘅馬咧，同埋就係、我就覺得佢係適合跑黏地㗎啦，都係可以應付到呢個場地㗎啦。第二咧就係、你可以留意到呢隻馬自從元旦日出賽之後咧，就隔到嚟而家4月份先至再出賽嘅，咁就休息咗大概4個月左右啦。咁其實中間咧都係試過幾個集嘅，咁我就覺得對比起即係相對佢伍鵬志咧，過往如果要密密減分嘅馬咧，呢隻馬反而好似令到大家覺得好似係想谷埋一鋪咁啊贏咗佢嘅。咁同埋就可以留意翻佢埋門嗰課集啦，咁佢又對住好有心得咧，其實都交到唔錯嘅追勢嘅。咁我就覺得試集如果都有呢個唔錯嘅追勢擺喺呢一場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諗一諗嘅。因為畢竟呢隻馬咧今季嘅水準、今季嘅表現咧確實係麻麻地，咁咧就可以我估應該都幾好分嘅，咁就可以試一試佢啦。咁咧我哋又總結下先喎。柏哥啊揀咗9場嘅金鑽貴人啦，我就揀咗10場嘅環笑嘅。好，咁我哋今集嘅節目咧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見啦。OK，大家最緊要贏多啲。好，拜拜。